Hello，大家好，我係小周啊。咁今日咧又嚟一個開箱啊。事關啦，我喺呢個暴力激戰啊，呢個 Dokkan Battle 啊，龍珠嘅手機 game 入邊咧，抽嘢抽得都算幾成功，幾幸運啊。咁所以咧就去買翻一啲之前出過嘅手板啊。由於咧依家我樓下嗰度就開始係裝修緊啊，轉緊地嘅，可能會有啲雜音，敬請見諒啊。呢一盒咧。喺嗰個都係聚龍軒呢個中星廣場一邊買 game 嘅鋪頭啦，跟住原本一間係孖寶跟住另外嗰間我就唔知叫咩名。咁佢呢一間呢，就係喺另外嗰間買 game 嘅鋪頭對面嘅，係啦。個老細就長期唔喺度嘅，但係嗰個就會有一個阿伯呢，就會有一個阿伯喺度睇鋪嘅嗰間鋪就。事不宜遲，開佢啦，梗係。呢個牌子出名，砌完出嚟咧都好大隻下嘅。基本上你都可以預計得到個大細。呢隻嘢其實都應該真係出咗好耐噶啦，呢隻就真係。我諗有冇2年呢？拎佢出嚟。仲專登有一個紙包實個頭啊！可能驚佢碎之類嗰啲驚會冚化啊。即係其實咧，如果你平時冇乜位咧即係你就咁擺台座就咁擺喺度咧，都幾型噶啦已經。呢個最強嘅合體啊，波特拉耳環合體啊，可以留意一下隻耳環。講起呢隻合體呢，最近龍珠超應該如無意外即係經過網上邊好多流傳嘅消息同埋好多人嘅推論啦，照計應該就可能之後佢哋呢個悟空同比達做咗男神都仲有機會可以再合多一次體嘅。因為你跟翻鋪排呢。敵人嗰邊已經合咗體啦，阿扎馬斯同阿黑悟空另外即係我哋嗰邊嗰啲界王神過咗嚟咧，有個界王神耳環界王神耳環就係我哋呢一個合體嘅主要埋伏嘅一個伏筆既然佢哋都嚟咗未來咧，好明顯應該係真係俾機會佢哋去再合多一次體嘅即係我都好期待。究竟佢哋變咗呢個超級賽亞人藍之後即係能夠再合體係可以去到一個咩境界？同埋會唔會嗰個造型依然係咁樣一樣都係呢個別之舵，跟住就只係個頭就變咗藍色呢合體嗰個計算方法佢哋係將佢哋嘅戰鬥力相乘即係如果佢哋依家變咗超神超藍跟住再合體嘅話咧，即係已經唔止天文數字咁簡單啦。當年佢哋 set 編呢一個已經係天文數字。好啦，咁跟住咧，頭先嗰隻鼻之舵咧就喺我日版嗰度咧就抽到啦。跟住咧就到我國際版啦。我國際版就抽到隻超三比達，就係技術性啦對張技能全屬性加起3格嘅嗰張嚟嘅，雖然唔係限定嗰張但係都好開心啦已經。所以咧，跟住我就再喺呢個都係聚龍軒嘅中星廣場啦。喺呢個四眼妹嗰度咧，就買埋呢隻超三比達。係真係都係舊嘢嚟噶啦。又係呢個 Dragon Ball Hero 啦又嚟開埋佢啦。個 Dragon Hero 呢個咧出咗名就都會送埋張卡嘅，大家睇下張卡先一齊。
咁啊，隻 Dragon Ball Hero 我冇玩過啦，所以就算其實俾張卡我都係儲嘅啫。即都係嗰句啦嚇，要我課金玩啲手機 game 咧，我情願買多啲公仔啊！有隻公仔實際，起碼你都可以摸下望下。買啲虛擬嘢翻嚟，根本上就冇用嘅。睇睇個包裝，咁啊，佢呢個就比較矮少少、細少少嘅，咁就直接就已經冚埋咗啦。跟住有個底座啦，有個支架嘅，又開出嚟啦。咁我喺呢間四眼妹買咧，其實佢呢間嘢咧，我最中意佢嘅地方其實係佢有好多嗰啲盒蛋啊，同埋扭蛋啊，嗰啲鎖匙扣嗰啲啦。基本上如果我想買嘅話咧，佢嗰度都會有嘅。其實就咁企係企唔到嘅，因為佢個始終超三頭髮就太長太重啊，平衡唔到。同埋超三就阿比達喺正傳度咧就未變過嘅，又係呢個底座。印咗呢個Dragon Ball Hero 喺度嘅。事關啊，因為佢喺 set 片嗰度啦，殺得太多人啊，所以就搞到佢嗰陣時死咗死咗都反而冇得修煉啊。咁悟空可以變到就因為佢係死完之後啦，跟住佢都仲可以喺地獄嗰度修煉啊。其實應該可以唔插支架啊，定係又係要擘大嗰啲啊？又係唔啱位嘅，咦？爭啲，爭少少，整實埋佢，應該差唔多啦。咁唔使支架啦，有支嘢有洞喺度幾肉酸係咪先？就咁。咁係個 pose 就略嫌就，雖然佢都係出緊招嘅，但係如果係出翻終極閃光大爆炸攻擊嗰啲咁好啦。欣賞一下近鏡，呢個邪惡嘅笑容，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就只係應該好簡單地將呢個魔人比達咁捽走咗個 M 啦跟住將佢變成超三嘅頭咁，已經完成到啦。因為如果講佢仲喺 set 篇嘅話啦咁未變超神之前，咁最強形態應該就係嗰個魔人比達噶啦，已經。嗰陣時就真正做到呢個破壞王子啊！係喎，試咗少少嘢先。哎呀，高度爭少少，即係其實佢出呢個火呢啲特效咧，如果佢可以再出大啲咁好啊，真係。好，咁最後咧我就另外再喺呢個船屋，當其時我買咧仲係89蚊嘅，因為係已經早輪買啦，咁但係佢最近就唔知點解，就佢係加翻價，好似話變翻99蚊。咁唔知個老細點諗啦咁當其時就可能係優惠啩，但係其實呢個優惠已經係等於依家嘅正價啦，因為好多鋪頭其實都已經賣緊咁上下價啦。即係如果要我講嘅話咧，嗰間一紅漫畫店咧，佢嗰間鋪都開始賣緊89蚊啦，係咯，88蚊嗰啲都有嘅。咁大約上個月睇嘅時候就佢就大量將啲龍珠景品咧就減價，就變成88蚊嘅。咁呢間船屋就之前已經係89啦，咁所以我就之前其實係買定噶啦呢一隻。咁唔知佢依家咩事啊？唔知佢點解啦？可能翻貨成本高咗或者唔知咩啦貨源緊迫定係真係唔知佢啦。突然之間收翻貴，好彩我夠早
盡早買咗。其實呢隻都真係都係出咗好耐噶啦。咁當其時我係考慮緊佢個質素係點啊，因為呢隻牌子我未買過嘅。超早集系列 T7，咁呢個係 Z 戰士篇啦。呢度入邊真係一隻都未買過嘅。跟住之後佢又有嗰啲男神紅神啊，跟住破壞神啊，阿維斯好似未出喎，係咯。跟住仲有其實好多角色都未出㗎，可能佢想等埋套漫畫或者等套動畫去到咁上下先開始再出新角色啦。其實佢就咁企唔到啦，企唔到嘅都係。我唔知阿老細點諗啦即係如果你話真係想多翻啲人買嘅話咧，我建議你都係轉翻做呢個89蚊啦你要知道依家呢個競爭得好犀利嘅。不過就呢個 pose 就你翹埋手又冇理由爆氣㗎。最後又嚟一個大合照。